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嚟介紹深圳地鐵括號港鐵13號線嘅乘客指南啦。之後咧就會介紹埋其他深圳地鐵13號線二期北段嘅車站指南啦。咁就係之前喺呢個26年6月28號開通嘅新嘅車站嘅。更新咗呢個乘客指南啦。2026年6月版本嘅。以前咧就係上一個版本咧就係2025年12月啦。最早咧就係24年12月嘅。今日咧就嚟做一個對比啦。個封面咧就都係一樣嘅。上一個版本嚟講咧就係唔知點解右邊嗰個咧就比較藍一啲啦，嗰個背景。其他咧就係變化唔係太大嘅啫。都係有呢條嘅好色力化嘅呢條嘅線啦。然之後打開第一頁咧就有少少嘅線路介紹啦。由一開始得呢個7個站嘅，變成呢個有15個站啦嘅二維碼啦。呢度咧就係再加11個站啦，變成26個站嘅。由深圳灣口岸到利松朗站啦。呢度咧嗰個呢啲線路介紹咧就講關於呢個深圳地鐵13號線二期北延段嘅一個工程嘅。呢個就講呢個1期北段啦。呢個一開始就講呢個創業嘅1期南段啦。呢度嘅客務中心下面咧就冇咗嗰堆二維碼啦。因為呢個站點二維碼呢度咧就係用晒成頁啦。所以就係佢就 cut 咗呢個二維碼個部分啦。然之後後面咧就有呢個嘅路線圖啦。由原本嘅咁樣啦，好多線路未開嘅。呢個24年12月啦，變成而家嘅咁嘅。就係呢個紅坳公園至利松朗呢一段咧就已經開通咗啦。然之後後面咧就有少少介紹呢個啲卡啊點樣用嘅。呢度唔詳細講啦。都係類似嘅嘢啦。之前都係類似嘅嘢啦。呢度都唔詳細講啦。然之後後面嗰度咧就有關於呢個時刻表嘅。係呢個值得講嘅一個位置啦。一開始個版本咧就有啲圖畫喺度嘅。而家可能太多嘢啦。就冇咗圖畫喺度啦。裏面嘅內容咧大致左邊嗰邊個程序大致相同嘅。我哋終於睇下呢個時刻表嗰度啦。一開始得7個站啦。深圳灣到呢個口岸啦，到呢個高新中嘅。而家又埋到呢個上屋啦。然之後到而家就到利松朗。呢個方向調轉咗啦。首班車由深圳灣口岸到呢邊北行嘅方向咧係一樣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度行下咧到呢個百旺站呢度咧就係唔同咗啦個時間。唔知點解啦。然之後咧即係流仙洞係6時49分啦，呢度一樣嘅。百旺站嘅6時55分原本就係變咗6:54。然之後唔知點解呢度係啦，順住落啦。然之後石晏又跌咗2分鐘嘅，係啦。然之後上屋站咧又跌咗4分鐘嘅。然之後呢度將圍站可能呢度有個車廠位置開出啦。呢度就有條線咁樣上去利松朗方向嘅。往深圳灣口岸呢邊就係即係呢邊啦。都係同一時間開出，但係個站點唔一樣啦。其他呢啲咧都冇乜太大改動嘅，即係最後個快咗1分鐘啦，唔知點解。尾班車就係23:00開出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唔知點解係有1分鐘唔見咗嘅。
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停低睇下啦。好啦，所以今日集嚟睇呢個深圳港鐵13號線嘅乘客指南咧，就到此完畢啦。咁我哋下次咧集咧就繼續嚟介紹呢個深圳地鐵13號線2期北段嘅車站指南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